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 unbox 呢個 Glam Palm 嘅 GP717高效造型風筒。咁由於係好新嘅關係咧，我基本上上網都冇乜睇到人哋介紹過，咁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實測佢呢個高效造型風筒咧，好冇用啦。Let's go！ 每部機咧直接配埋4個專業風嘴，2款吹乾啦，2款造型，針對你唔同嘅髮質同埋造型需要。首先 Y Drying 咧係全面速乾風嘴，喺任何風速之下咧都展現極高嘅乾髮效率。然後我會用 Focus Drying 咧係吹滑每執頭髮，而 Delicate Styling 咧可以精緻對準每一個部分，例如8字劉海啦、吹高髮根啦，都可以輕鬆搞掂。如果你中意豐盈嘅空氣感咧，咁你就要用 Soft Styling 嘅柔和風嘴啦。最尾落翻少少嘅 product， 做翻啲線條出嚟。哇，個效果簡直好似喺 salon 啱啱整完頭出嚟咁啊！我中意佢呢部機咧，吹出嚟嘅頭髮超順滑，一啲都唔毛躁。配翻好多年前嘅 Gentle Monster 眼鏡，有幾襯喎。大家會對我呢個造型打幾多分呢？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